你哋嚟遲咗啦，佢啱啱先走咗㗎，撞唔到佢咩？哇，得好凍喎，我可以着翻件褸頂緊。呢度真係陰風陣陣，我都好凍啊！打中啦喂，光少少，咪停住，得。呢兩晚佢嚟過幾次啊？啱先走咗啫嘛。你嚟親都成班人嚟，係女仔嚟㗎，怕醜㗎，怕生保㗎。你又話佢上過你身嘅？係啊，佢想搵我做替死鬼㗎嘛，好驚啊！佢點上你身嘅？佢有時靜雞雞喺後邊一拍拍你，你頭一轉，你兩膊頭一鬆下嗰時咧，佢即刻入咗你身體，你知唔知㗎？知唔知㗎？曹博士，你點睇呢件事啊？好簡單啫，呢個朋友我睇佢係患咗一種精神病，呢種精神病嘅簡稱咧就 SHORT， 佢 short 咗。呢位老友，我睇你都要揾個精神病醫生睇下好啲啦。唔係啊，我唔係縮㗎，我幾晚佢真係有嚟㗎，佢仲話今晚夜啲一定會嚟㗎。真係？咁我哋喺度等咪得咯？冇錯啊，佢講得冇錯。人多咧，佢就唔會出現噶嘛，所以咧就剩翻你同埋曹博士兩個喺度等啦。今晚 ，OK？喂，收工啦，收工。哇！呢啲係咪男人嚟㗎？記住，響度同埋收視率咧，都係靠你啦，今鋪 ，OK？我響度啊！我炒你哋啊！好啊，等你炒啊，係咁。咁啊好啦，人少啲，佢今晚一定會翻嚟啊！唉，放心啦，呢個世界邊有鬼㗎？我都希望冇啊。哎呀，呢度幾熱㗎。不過希望有嘅。有㗎，今晚一定有鬼㗎。係咯，喺度整蠱做怪，你搞乜鬼啊？你使唔使鬼鬼聲㗎？我三眼燈喺我身上，乜嘢鬼都唔驚。呢啲只不過係坊間嘅傳言啫，絕對冇呢回事。上你身你就知。好啊，我又想試下。嚟啦！咩啊？嚟啦！嚟啦！係咩啊？冇嘢嘅，咦？係急急地添，去廁所先。真係有，真係有㗎。曹博士，你去邊度？借個廁所用啊！而家我冇廁所㗎，要去廁所出門口轉左第二格。鎖匙喺度啊！唔該，你死啊，小心啲啊！曹博士，你走啊！
唔係，我去廁所啫，好快翻嚟噶啦，你唔使驚。你要記住，呢個世界冇鬼嘅。我真係唔係傻㗎，我真係見到㗎。真係疏咗啲。阿成。